生活入面，我哋總會遇到一啲時刻，感覺被巨大嘅挑戰圍繞，心裏面浮現一種聲音：我唔得，我根本無能力去應付。就好似摩西第一次被神呼召嗰陣，佢都曾經質疑自己嘅口才同能力。但係，親愛嘅朋友，當我哋因為自身嘅不足而感到猶豫同卻步嘅時候，神嘅愛同應許就喺嗰度。佢溫柔地提醒我哋，佢係創造萬物嘅主宰，包括我哋每一個人。就好似出埃及記4章11節所講，神親自問：誰造人的口呢？呢句說話唔單止係一個問題，更係一個強大嘅應許。佢唔單止做咗我哋嘅口，神更應許會賜我哋口才，親自同我哋同行，俾我哋足夠嘅智慧、力量同無比嘅勇氣，去面對生命中每一個看似不可能嘅挑戰。只要我哋憑着信心交託，我哋嘅軟弱就可以成為神榮耀大能最有力嘅見證，感動更多嘅生命。愛嘅信息就係咁簡單。